今日好高興咧，見到各位家長出席我哋嘅育兒工作坊啊！咁有啲都係好熟悉嘅面孔嚟嘅。喺嗰科咧，除咗我哋提供課堂上嘅教育之外啦，我哋亦都好希望咧，利用我哋嘅專業嘅教育，去幫助各位家長同埋小朋友咧，建立一個更好嘅關係嘅，以家校合作嘅形式咧，一齊為小朋友創造一個更加美好嘅童年。今日我哋揀咗依附關係呢個主題啦。係因為咧，在座你哋都係我哋 Playgroup 同埋 Nursery 嘅家長，我哋都好明白啊！喺呢個年紀咧，小朋友未必可以識得表達自己嘅諗法同埋情緒，所以咧家長都可能會覺得咧，同佢哋相處起上嚟咧有少少困難喎。不過只要我哋咧幫助小朋友建立好一個安全嘅依附關係咧，就可以放心俾佢哋表達自己，同埋咧更加願意同家長啦或者同其他人去溝通㗎。所以咧，呢個議題咧係非常值得我哋去關注嘅。今日嘅活動咧，我哋主要有3個部分。第一個部分咧，就係由我哋今日嘅講者 Miss Christie 去講解依附理論，然後我哋就會分組討論一啲咧日常育兒嘅情景啦，分析翻小朋友嘅依附理論同埋育兒嘅方法嘅。最後咧，我哋會有一個簡單嘅彙報環節，所以咧大家咧可以分享到同埋討論成果同埋交流嘅心得嘅。咁今日咧，我哋好榮幸請到 Miss Christie 為我哋做主講啊。咁 Miss Christie 咧，除咗係一位註冊教師之外咧，仲係一位遊戲治療師。佢擁有英國白明漢大學幼兒教育榮譽學士學位，同埋中文大學學校諮商輔導學碩士，佢有超過10年嘅國際學校幼稚園教師嘅經驗，而且已經完成咗超過200小時美國遊戲治療協會認可嘅專業遊戲治療課程。Miss Christie 咧喺2022年咧已經開始咗遊戲治療之旅㗎啦，並喺2023年建立咗 Plusmind 呢個提供遊戲治療課程嘅機構。Christie 本身咧都係2位小朋友嘅媽媽。所以佢今日嘅分享咧，唔單止有專業嘅知識，仲有親身經驗嘅支持㗎。相信 Christie 今日同我哋分享咧，一定會令到大家更加知道點樣可以幫助小朋友建立安全感。事不宜遲啦，我哋而家有邀請我哋嘅講者 Miss Christie 為大家講解。掌聲歡迎！ Hello， 大家好啊！可以叫 Christie 都 OK 㗎啦，因為咧大家都係家長啦。其實我都係每一日經歷緊你哋作為家長經歷嘅事，即係就算我係因為個老師啦、遊戲治療師啦等等，其實咧臨醫都係不自然，咁所以大家就一齊交流下啦。咁好啦，咁我頭先都啱啱先講啊，其實做人父母真係唔容易，即係點解冇一個課堂喺我哋返學嘅時候教我哋點做父母嘅咧？係咪先？唉，每一日都跌跌碰碰啊！咁想同大家咧一齊咧做一個少少嘅 warm up 啦，咁大家可以攞個電話出嚟，我哋一齊分享一下咧喺育兒路上我哋嘅點滴。咁我哋喺今日開始講小朋友嘅感受啊、依附關係之前咧，其實我哋可以先探討一下自己作為父母嘅心情啊，因為當我哋能夠滿足情感上嘅需要，無論係我哋身邊嘅另一半啦，或者自己啦，我哋先至能夠好好咁樣去滿足小朋友情感上嘅需要。所以爸爸媽媽可以各自分開，我哋有不記名嘅，等陣呢啲嘅答案，所以唔緊要，總之盡訴心中情就 OK 啦。好，咁我第一個探討咧嗰個問題，唔係。我哋第一個問題咧就係講緊喺照顧小朋友過程裏面咧，你最常感受到係乜嘢嘅情緒啊？咁我哋係可以答其實答唔止一個嘅，因為咧大家可能會諗係乜嘢情緒咩情緒，其實每一日我諗經歷超過10種情緒，所以咧你哋可以可以答上去啦。咁我一陣咧都會可以快快咁樣望下大家嘅答案啊。暫時我都見到即係正面啦，同埋有陣時都會有少少攰啦，呢啲狀況啦。但係普遍嚟講，我都睇得出呢啲答案就係因為大家嘅小朋友年紀都仲係比較細，都仲好有 passion 啊！大家，我哋上一次去小學、中學咧答嗰啲答案就係即係可能關
考試啊，係成日唔做功課啊，即係總之都係好身心疲累嗰種啊。所以點解喺呢個時候做呢啲講座係好，係慢慢幫我哋 build up 翻啲正向嘅感受。OK，咁 so far 我哋見到 happy 係最大㗎，即係代表咧最多人答呢一個答案啊。其實大家作為父母初心都係即係好開心啊，係咪啊？我哋嘅小朋友見住佢哋成長咁，由一個嬰兒咁樣慢慢又學行啊，等等見到佢哋到而家返學添啊。咁咧幸福感啦，滿足啦，哇好 sweet 啊，同埋期待啊，即係都會諗好多唔同，即係可能將來會發生嘅咩事啊，好期待小朋友成長嘅部分。咁頭先有啲其實 exhausted 都係一個好真實嘅答案。即係自從小朋友出咗世之後咧，我想問有冇家長可以1萬分天光？如果有嘅請舉手啊！我要一羨慕下你哋先嚇，即係在起碼有5、6位。Sorry， 我放棄咗個咪啦 ，Jonathan， 聽唔聽到啊 ？OK， 我唔用咪，大家聽唔聽到啊 ？OK， 係啦，因為咧，我自問我小朋友頭先我都未講，我有2個小朋友啦，我個大女就係22歲啦，今年，跟住個細仔咧就嚟5歲，咁但係咧，我好似咁耐都冇乜瞓過一覺好覺咁樣，因為自然做咗媽媽好緊張。少少聲夜晚就會醒咧，20年嚟都係咁樣，所以俾大家一個掌聲，如果你能夠好好瞓一覺。OK， 咁我哋見到啦，真係 exhausted 就會令到自己 grumpy 啊，即係好影響我哋嘅情緒，所以我哋有陣時譬如真係有啲緊張嘅狀況，你都即係可能深呼吸啊，即係可能唞3下氣啊，甚至乎如果有陣時你會覺得，唉，我真係好猛震啊，你一離開嗰個空間都係一件好事。但係等陣我哋都會講，就算你要同小朋友同一個空間離開之前要做啲乜嘢嘅。OK， 第2題啦，你哋都係可以 keep 住用翻個 QR code 嘅。咁我哋就會入少少正題咯喎。平時譬如我哋大家有冇試過放低小朋友，跟住我哋自己要出街啊？係啦。咁譬如你出街之前咧，我哋又可能個心盤算一大輪，我應該點同佢講好咧？應該點樣去面對一陣嘅感受咧？係啦，可以入翻去個 QR code， 你要 stop 咗第一個數字。No， 呢個。你 stop 呢個，撳呢個。好，第2題啦。當你準備出門口嘅時候，會用咩方法同小朋友進行分離㗎？我哋係冇對與錯，純粹就係一個經驗分享。好多人寫 goodbye kiss 咁樣，好大隻字。我睇到咧，大家家長都好 well educated 㗎呢個年代。想當年我女係22歲嘛，即係20年前左右啦。我係未有我而家嘅經驗咧，我就係會逃走嘅。咁一陣我都會講下，原來呢一個帶嚟嘅後果係幾大。即係我見大家其實普遍都會話 goodbye kiss 好大隻字，即係最多人做呢一樣嘢啦，或者 say bye bye 啦，即係都係好尊重小朋友。我哋離開之前話俾佢聽會發生咩事。跟住頭先我都見到有 hug 啦，一個 big hug， 跟住提早同佢講喎，呢個好好，因為真係小朋友你突然間，因為佢哋對嗰個時間概念並冇，但係咧你即係提早一路同佢講 prepare 佢個心情咧，其實令佢安心好多。跟住要同佢講啦，媽媽之後會翻嚟㗎 ，I love you so much 咁樣去，係啦，即係臨出去之前，你起碼都係有一個好甜美嘅一個過程咁樣 ，cuddle and kiss 啦，咁。大家會唔會出去之前會同小朋友講你去做乜嘢㗎？即係舉例，我見到要媽媽，你譬如今日同佢講話，你陣間佢聲見唔到我去咗超出差。即係今日你同佢去講，咁佢就話你去咗我學校咁樣係嘛？其實佢未必明。你小朋友幾大？一個3歲，一個2歲。
哦，咁我覺得佢哋明㗎，生嗰個明嘅，2歲嗰個未必明。我哋成日往往低估咗我哋嘅小朋友啊！佢哋咧每一日咧都長期及住我哋做咩嘅，所以咧我覺得我哋真係要信任佢哋咧。點解我哋話由嬰幼兒開始已經要同佢哋講 prepare 佢哋譬如嚟緊準備換尿片啊等等，即係你話俾佢聽下一步會做啲咩？因為對呢個小朋友嚟講咧，其實你幻想你係嗰個好細嘅嬰兒唔知發生緊咩事，但係有人係咁冇你去做好多嘢咧，其實嗰個感覺係非常之好，係啦。咁啊 OK 啦，好啦，咁最後一題咯喎，就係諗定先而家喺我同事整嘅時候。咁當你哋出去嘅時候，孩子嘅反應係乜嘢咧？可以作最後一個嘅作答啦。Still can hear. 大家有幸福感喎 ，say bye bye happy 咁樣。我都見到有部分係 say no 啦，小朋友真係因為爸爸媽媽喺佢心目中最緊要嘅，梗係唔想你出去啦。再大個啲嘅時候就好似我個仔就會話：我可唔可以跟你嚟？佢今日都問我可唔可以跟埋你去啊？咁4、5歲嘅時候。OK， 好啦。咁總括嚟講都見到小朋友都會係，其實都睇到其實佢哋都係好有安全感嘅，因為大家都會即係 say bye bye 啊，kiss bye bye 啊，即係只要你一個 goodbye routine 其實做得好咧，係好好㗎。同埋到開始大啲小朋友嘅時候咧，甚至乎你可以同佢做一個 special handshake， 即係你設計一個 special handshake 係我哋用 Sandy 試下，我哋係我同我仔係 shake hand 20次啊，跟住然之後 high five yeah 咁樣，即係總之離開之前咧，你哋係有一個緊密嘅 connection， 係得你哋自己會有嘅啫。咁對佢嚟講又係一個安心嘅一個步驟啦，係啦。咁 OK， 好啦，我哋都可以今日正式入去啦。係關於technical 上面嘅研究一下。咁我都講先，頭先我咪話我嘅小朋友21歲嗰個我嗰陣時會逃走嘅。咁啊逃走嘅時候就發生咩事咧？到佢3歲開始返 nursery 喺英國，佢喊咗3個月㗎，因為咧係一個唔係一個好好嘅方式，成日突然間媽媽就逃走咗啦，係嘛？咁到我而家呢個細仔早幾年出世嘅時候，我就用好唔同嘅方式，我真係提早就話俾佢聽，因為我而家有多咗好多嘅 knowledge， 知道我要點樣做。咁佢返學嘅時候，佢第1日上校班佢就有喊，之後佢就冇啦。即係就大家會睇到其實一個安全嘅基地對小朋友嚟講係幾咁重要。即係喺0至18個月啦，我都話其實小朋友咧真係我哋會以為其實佢一個 BB 仔攤喺度軟腍腍乜都唔知，但係其實唔係㗎。對佢哋嚟講，由出世開始咧，佢哋已經好清楚知道自己嘅照顧者係邊個啦，同埋當你去其實望住佢同佢講嘢，可能幾個星期，但係佢已經會識得俾反應你㗎啦。所以咧，呢一個係影響一生嘅關係模式。我哋講緊話，如果由細個個 attachment 建立得唔好嘅話，其實好影響我哋大個嘅時候會有啲乜嘢嘅反應啊，同人建立嘅關係啊。所以安穩嘅依附關係咧，建立咗嘅話，就係幫小朋友建立咗一個好穩固嘅 base。無論係可能平時你出門口返工啊，或者到時返學校啊等等，佢哋都會覺得原來人與人之間嘅關係係安全嘅。即係相反，如果好似我嗰陣時咁樣一個反面教材咧逃走咗，佢就會覺得我連媽媽都信唔過，仲可以信得過邊個人啊？咁樣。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會睇一段片啦，就係關於呢個咧係應該叫 still face experiment， 就係講緊話小朋友作為一個大約1歲樓下嘅小朋友，同佢嘅家長互動，佢好留意到家長嘅表情個變化。咁大約2分50秒左右，唔該。
what's happening here? She makes that screechy sound at Mother. Like, come on, why aren't we doing this? Even in this 2 minutes when they don't get the normal reaction, they react with negative emotions. They turn away. They feel the stress of it. They actually may lose control of their posture because of the stress that they're experiencing. It's a little like the good, the bad, and the ugly. The good is that normal stuff that goes on that we all do with our kids. The bad is when something bad happens, but the infant can overcome it. After all, when you stop the still face, the mother and the baby start to play again. The ugly is when you don't give the child any chance to get back to the good. There's no reparation, and they're stuck in that really ugly situation. 好啦，我見到咧，大家家長睇到好似有啲，可唔可以講解下你哋啱啱睇完呢一段片有咩感受？如果冇即係好似嗰個冇表情嘅時候，好殘忍咯對個 B B。係每一次我睇呢段片，我會覺得啊，邊個點解可以啲人做咁殘忍嘅 experiment 㗎對個 B B 咁樣？係咯。大家之前有冇睇過呢段片啊？都有啲家長有睇過係嘛？係啊，就算我睇過，其實真係可能5、6次㗎啦，每一次我都會有嗰種，咁呢個 B B 真係好慘喎！係其實對佢嚟講係非常混亂啊，成個狀態。好啦，咁我哋講翻啦，嗱，當幼兒感到安全同埋有信心嘅時候咧，其實點解我哋話呢一個安全呢副 safe attachment 係咁重要嘅 secure attachment？就係會幫助佢哋係我諗好多家長都好着重，即係除咗小朋友開心啦、健康成長，都會着重佢學唔學到嘢㗎嘛，係嘛？咁所以咧，其實當佢哋喺一個安全同有信心嘅環境，對自己嘅信心夠嘅時候，對佢哋學習亦都會會係好有幫助。因為即係當你諗下，如果一個小朋友係一個好冇安全感嘅狀態，佢入到個課室，其實佢成日左望右望嘅都 lose track 咗，冇聽到老師講乜嘢。但係咧，當佢覺得好安心嘅時候咧，佢就能夠可以 fully focus 去同聽老師講嘅嘢，或者同小朋友互動啦等等。咁咧，就算相反咯喎，如果當佢哋覺得咧好焦慮，冇人理睬，即係頭先我哋咁樣講啦，佢就會減低佢哋對探索嘅動力啦。其實對環境上，因為應該係話安全感係我哋嘅 baseline。你哋有冇聽過一個3個形嘅好似 secure attachment 咁樣？如果你滿足唔到最緊要低層嗰個安全感咧，其實你對其他所有嘅期望啊、慾望等等，你都唔會有，因為你係最 basic needs 嘛。我哋講，所以咧，我哋點解要對同小朋友要建立一個好嘅 attachment 啊？好啦，咁我哋講翻 attachment 咧，其實係有4種嘅。就會有係 secure attachment 啦，安全依附；焦慮依附係 anxious attachment；迴避依附就 avoidant attachment， 同埋混亂依附。咁我哋咧而家都會 go through 每一樣啦。咁 secure attachment 其實我都感受到大家家長而家嘅 knowledge 係多，即係好多都會建立呢個安全依附嘅關係，所以大家就會咁用心去離開之前都會同佢講啊，去邊度啊，等佢有一個建立一個好嘅 routine。其實咧，當小朋友一個 secure attachment 嘅時候咧，佢同我哋講緊照顧者，無論係爸爸媽媽、工人姐姐、公公婆婆、爺爺嫲嫲相處嘅時候，都會覺得好安全同舒適。咁即係當你譬如同佢去到 playgroup 嘅時候，小朋友就會都好快咧就 warm up 到，就可以出到去探索下課室唔同嘅空間啊。有陣時可能會擰翻轉頭，拎啲嘢俾你睇，佢發現到啲乜嘢啊。其實呢啲都係佢哋好輕鬆、好自信嘅一個表現。咁咧，但係相反，如果焦慮依附嘅小朋友咧，佢哋其實會覺得好不安啊！即係我頭先講緊話，如果大家離開嘅時候冇同小朋友講，咁突然間佢本來喺度玩下喺個課室，突然間
點解唔見咗媽媽爸爸嘅？跟住佢就開始好焦慮啦。咁久而久之，其實就會覺得係唔係一個安全嘅空間，佢成日及住你哋去邊度咯。咁變咗呢一樣嘢咧，係好影響小朋友佢哋去能夠探索嘅心，或者去 settle 喺一個新嘅地方。咁咧，然之後佢哋啲焦慮同不安咧，其實一路都會影響到，甚至乎2歲班、3歲班佢哋嘅分離焦慮啊等等嘅。迴避依附，我哋講緊係 avoidant attachment。其實咧，呢啲小朋友通常你會有啲人會誤會咗，覺得佢比較獨立嘅，即係會係話哦，呢個小朋友佢都唔揾我爸爸媽媽嘅，佢真係好獨立喎。但係其實有陣時又未必係咁喎。即係當佢哋喺情感上面，其實由細至大咧，冇同家長建立到一個好深厚嘅聯繫嘅時候咧，其實佢都唔變咗，佢都會 avoid 咗同其他人去建立一個 close 嘅關係。即係我為咗保護我自己咧，我情願唔同你建立一個 closeness 嘅關係。一陣我哋其實都會每一個 attachment 咧都會有啲情景，大家分組討論一下，就會了解多少少啦。咁所以你有陣時會見到，其實我哋身邊可能嘅朋友啊，有啲人都會係比較冷漠少少啊，等等。其實呢啲都有機會係細個嘅時候一路 build up 到佢成長，冇處理得到，冇同人建立得到一個 safe 嘅 secure attachment 所形成。最後一個咧就係混亂依附啦。咁舉例，我唔知你有冇見過呢啲狀況啦。即係我哋都有試過有小朋友，即係可能家長係一刻就點樣，即係佢哋咧係用好關顧嘅一個模式。咁但係突然間小朋友唔聽佢話嗰陣時，突然間就變咗面咁樣，跟住然之後就你唔好再係咁樣啦，如果唔係我就唔俾你咁啊嗰啲。即係其實咧呢一啲對小朋友嚟講係好混淆，因為我哋講緊 consistency， 即係一個持續性嘅關係啦，俾到小朋友關愛啦。尤其是我哋喺遊戲治療入邊，我哋最講求點解咁多唔同小朋友嚟到我哋遊戲室都會有一個咁 magical 嘅轉變咧？即係好多我哋啲小朋友都會有機會係 separation anxiety 等等，就係因為我哋俾到一啲好 core 嘅嘢，我哋講緊其實做家長我哋都好建議佢哋做嘅，就會係無條件嘅接納啦，即係講緊唔係話小朋友係做啲乜嘢你都 support 佢，又唔係。即係只不過，就算佢做咗啲唔啱嘅嘢，我哋都可以話俾小朋友聽。我知道你好嬲喎，你嬲到好想打我咁樣。不過我唔係愛嚟打嘅，你可以話俾佢聽，可以 redivert 點樣去發泄佢呢個情緒。但係核心嗰樣嘢就係話俾佢聽，無論你係點，我都會愛你。其實呢個係好緊要，因為好多小朋友就會擔心，好似譬如混亂依附咁樣，我做咗啲唔好嘅嘢，原來媽媽係會變咗面嘅喎，爸爸話會打我喎，咁即係對佢哋嚟講係好大嘅影響。係啦，咁咧頭先綜合咗嗰4種啦，依附類型嘅模式展現啦。我哋就話安全型嘅依附咧，對於小朋友嚟講，佢哋會好信任父母啦，同埋會提供到支持同埋關愛俾佢哋嘅。咁所以咧，我哋 aim 嘅就係安全型依附，呢個係最緊要啦。到呢一個嘅焦慮型咧，就係當見到自己好難受啦，排除與人親近，其實呢一啲都會係一啲 symptoms 啊。逃避型就係咧，你見到成日好膽小嘅縮沙，或者被孤立啊，缺乏人際關係，就我哋成日講可能啲宅男啊、宅女啊，大家長大咗嘅時候，唔係好想同人溝通，又唔係好想出街，自己留屋企可能打下機好過啦，我都唔使同人講咁多嘢，起碼我唔會受到傷害先。同埋混亂型依附咧，就係對人過分警戒啊，或者係好敏感。即係會成日睇住眉頭眼額，因為覺得我都唔知道我呢個照顧者幾時突然間會即係面色一沉啊，或者變咗樣咁樣嘅反應。安全類型嘅時候咧，小朋友焦慮就會喊，但係過一陣咧，佢哋都會安靜落嚟。其實我哋嘅小朋友任何人焦慮，其實都會有不安㗎啦，無論你嘅 attachment level 係點樣。焦慮型嘅小朋友又會點樣咧？原來當父母離開嘅時候咧，會放聲大哭，放低手上面嘅玩具，追住個照顧者或者拉住你隻腳啊，好難安靜落嚟，因為佢真係太焦慮啦，覺得我真係玩已經唔係我嘅 priority 嘅，對小朋友嚟講玩應該都係一個幾重要嘅地位，但係原來父母係仲緊要嘅。
咧照顧者翻嚟嘅時候咧，佢都會馬上跑過嚟，但係一邊咧抱住你咧，一邊又喺度好嬲，就可能打你、捉你兩錘咁樣啦。同埋咧，當你抱住佢喺懷入邊嘅時候咧，其實佢都仲係覺得好不安嘅，所以都冇辦法安靜。最後就算佢玩嘅時候咧，佢都唔係好專注。即係有時我哋都話小朋友點解咁難專注咧，其實可以背後有好多原因。即係有時啲家長都會嚟問我哋，會唔會可以 train 小朋友啊？幫佢專注得好啲啊？其實背後影響佢專注力咧係可以好多嘢，其中一個就係如果佢真係覺得好焦慮，就真係 concentrate 唔到啦。咁咧，佢哋都會一路望住可能照顧者啦，就驚佢哋再逃走啊！即係我就係經歷呢啲嘢啦，所以咧真係我成日都用呢一個嘅反面教材同家長講，千祈就唔好咁樣做啦，因為嗰個影響係好深遠。我記得最後我女係翻小學，喺英國翻小學係4歲嘅，終於好多個月之後佢冇喊啦，我直情開始會中六合彩，你知唔知？即係嗰個終於同我拜拜啦，原來有陣時諗住逃避佢喊嗰個過程係影響咁多年㗎。好啦，到迴避依附啦。表面上面小朋友其實就冇咩反應嘅，即係可能都有少少酷酷地咁樣啦。其實事實上咧，若無其事嘅小朋友咧，內心嘅焦慮咧，其實都唔少於呢個焦慮型嘅小朋友，只不過佢哋真係其實咧更加唔表露出嚟，呢一個咧係我哋更加擔心嘅事。即係我哋好多時都會遇到啲小朋友啦，喺我哋 playground 入邊，小朋友真係唔識得點表達自己，因為由細到大佢都覺得喺屋企入邊其實我嘅情緒都冇被關顧過啦咁樣，即係其實我表達出嚟都冇用，即係我有聽過小朋友同我講，其實我點樣我都冇所謂啦，都冇人聽嘅咁樣，所以點解我哋要有時間去關顧小朋友內心啊，同埋自己嘅內心呢樣真係唔可以忘記，大家作為父母。好啦，同埋咧，佢哋關於壓抑自己，即係啱啱頭先講啦，同埋咧唔會好似安全型孩子咁樣咧一齊 welcome 嗰個照顧者嘅喎。其實大家辛苦咗成日翻到屋企，想見到嗰個畫面，係咪最想都係你個小朋友？哇！媽媽、爸爸，你哋翻嚟啦，係嘛？但係相反，迴避型嘅小朋友咧，佢哋就未必會咁做。同埋咧，佢哋係唔會伸手要抱。我想話，其實大家有幾多個小朋友係會成日叫你抱啊？經常。後面啲家長嘅小朋友係點嘅？會唔會叫你抱啊？都會嘅，間中嘅係嘛？即係一般嚟講，都係嗰啲唔該，即係再大多少少就話我好攰，你抱下我啦，係啦。但係迴避型嘅小朋友咧，佢哋就未必啦。點解你覺得佢哋唔會要求家長去抱佢咧？迴避型嘅小朋友。分享。我諗係對個爸爸媽媽冇信心。即係對爸爸媽媽冇信心。冇安全感。即係會覺得，就算我伸手，可能叫佢抱，佢都未必會抱我。即係其實諗到咧，呢啲小朋友嘅內心都係幾慘喎，佢哋會覺得，即係好似都冇人關顧佢哋嘅感受咁樣。好啦，最後混亂型啊，即係頭先我哋就係講有陣時啲譬如照顧者佢哋不一致嗰啲嘅方式啦，就會令個小朋友覺得好混亂。咁你照顧者分開之後重聚咧，佢哋所表現出嚟嘅行為咧，其實都會有差異。同埋咧，有啲小朋友咧完全唔會理家長，即係但係另外一啲咧又好尋求安撫，即係會好大嘅 contrast 啦兩樣嘢。一時又抗拒去照顧者，但係有陣時咧又好想佢去關顧佢，即係佢哋自己都唔知道我應該點樣先可以尋求一個安全嘅空間，同埋有confidence 咁樣去俾自己。咁所以咧，其實我哋簡單而家講咗呢啲 attachment 啦，咁我哋就可以開始準備分組去討論。咁我都會交翻俾 Cecilia 先。我哋一陣都會有大概8個情景啦。咁我哋分組咧，每一組都會有2個情景，大家嚟講啦。多謝你 Chrissy。咁啱啱聽完咧 Chrissy 好精彩嘅分享之後咧，咁相信大家咧都對依附類型嘅認識咧又會更加深入嘅了解啦。咁包括以上4種依附類型嘅特質啦，同
埋4種類型嘅小朋友咧喺玩嘅時候有啲嘅表現嘅。咁好啦，都知道大家咧都喺呢段時間咧都坐咗一段時間去聽講座啦，都可能有少少攰啊。咁所以咧喺小組討論環節開始之前咧，咁我哋都會請各位家長咧可以有5分鐘嘅小休時間嘅。咁大家可以睇下學校啊，去洗手間啊，休息一陣。咁我哋都準備咗一啲水咧俾小朋友俾家長咧去飲嘅。咁除咗水之外咧，同時咧我哋亦都準備咗咧啲特別嘅茶點俾大家㗎。今次嘅活動咧，我哋好開心得到啦89號嘅支持，為我哋準備咗一啲曲奇嘅。咁佢哋咧一向都堅持用新鮮食材啦，咁無添加防腐劑去做所有嘅手工曲奇嘅。今次我哋準備咗5款嘅口味啦，分別係白雀茶玫瑰啦、黑芝麻杏仁、咖啡合桃、柚子同埋朱古力杏仁嘅。咁每一包咧都有齊5款嘅曲奇㗎啦。咁等一陣咧，各位家長咧可以喺前邊你哋見到嗰個位置咧就可以享用嘅。咁所以都係自由享用嘅。唔該晒大家。